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開呢個 SV11嘅兩隊 SV11，咁係 total 有4盒啦。好耐冇拍過呢啲開卡嘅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唔係因為我哋冇再開卡啦，我哋有嘅，但係我哋成日都冇拍出嚟嘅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如果我拍出嚟嘅話咧，多數都唔會有靚卡嘅，好多時都係我自己私底下開嘅話咧，就會可能會有歌 pack 啊，跟住之後又有啲chase 卡啊，就算係上一 set 嘅超夢夢，我都攞到超夢夢，我都有超夢夢，係啦。其實今次啲卡咧，我覺得係靚過上次超夢夢嗰啲嘅，尤其是有新嘅 rare 啦。哦，等陣先。等陣先，今 set 係有歌 pack 嘅噃，今 set 係有歌 pack 嘅喎。等陣先，我 intro 都未搞掂，今 set 有歌 pack 嘅，咁會唔會依包係歌 pack 咧？哇！嗱，依 set 咧，今 set 係有歌 pack 啦，即係有新 rare BWR 啦，之後仲有啲Master Ball 嘅 Holo 嘅，哇，係咪歌 pack 啊？哇，真係歌 pack 啊！等陣先，哇，歌 pack 會唔會中 SAR 咧？會唔會中 SAR 咧？歌 pack， 哦，雖然呢個歌 pack 就冇151咁靚啦，但係歌 pack 喎，會唔會有 SAR 咧？哇！呢張好得意，好似我個 friend。哇 ！AR 仲係 AR 啫，有7張嘅，SAR，但係依張就唔似係黑白龍嗰啲。我哋睇下咩屬性先。哦，雷係，電係咩啊？電係白，我唔係好記得電係有咩喎。黑龍冇理由係電係啊嘛，係嘛？唔緊要，我哋直接開估。哇！係咪完咗啦？呢條片好靚啊！呢個我都未講我想要啲咩卡嗱，黑白龍一定係要嘅啦，係靚嘅啦。BWR 嗰個，跟住 SAR 嘅黑白龍都好靚嘅，全套人都好靚。哇！等陣先，我要大圖。我哋個心情難以平復啊！仲係我已經用咗20分鐘去揾啲卡圖啦，終於入咗卡圖。哇！好靚啊！呢張好型啊！我覺得呢張係型過白龍嘅。呢條片會唔會就咁完咗咧？即係我哋嘅高潮位就已經喺呢度啦。我哋再睇下有冇啲我哋實測睇下歌 pack 之後會唔會仲有啲？哇！有張 AR， 都靚。哇！呢張唔知咩，唔係 Master Ball。OK， 我哋睇下歌 pack 會唔會仲有保底嘅？係啦，可能歌 pack 唔計保底，咁我哋可能再博多一張 SAR。係啦，有冇邊線？哇！佢呢啲閃好搞笑喎，佢係間條落嚟咁樣橫紋閃嚟嘅，呢個係個精靈球閃喎，我哋。喂，道具即係下面普通閃，耶！喂，OK， 普通嘅，應該係又係精靈球閃喎。咦？精靈球閃後面嗰張應該普通哦 ，EX 呢個AR 學熟嘅哦，AR 火係 AR 火主，哇！呢張好靚喎，好 Q 喎。
咁嘅話，我哋3張 AR 都齊啦。正常個保底應該係有4張 AR 嘅。N 啊，如果可以中埋 N 嘅 SAR， 咁就 perfect。好貪心。普通精靈球閃啫。中咗個保底啦。SR 啫，應該最差嗰張 SR。哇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呢個係正常嘅，正常有嘅嘢嘅。AR 出嚟啦，呢度仲有包，我哋有 First Pack Magic， 唔通都有 Last Pack Magic？ 好啦。中咗佢嘅 SR 啦，但係如果呢一盒咧都中咗 SAR 咧，我覺得我哋黑呢一邊咧贏咗噶啦。喂 ，AR 一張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如果我拍出嚟嘅話咧，多數都唔會有靚卡嘅。大癲喎！大癲喎！大癲喎！大癲喎 ！BWR 又係第一包。哇！等我睇實物先，好靚啊！但係佢有少少傷嘅，我見到。但係，哇！黐線！我唔敢喐隻手啊！我真係唔敢喐隻手啊！哇！哇！黐線啊！咁呢盒又唔使睇啦，係嘛？呢盒唔使認啦。呢度就快脆咁樣啦，好唔好啊？好似好閃喎，普通波，好閃。唔係喎 ，M 波嚟嘅喎呢隻。我哋終於見到一隻 M 波啦。哇！呢隻好得意啊！呢張靚嘅 AR。Last Pack Magic 會係 AR。好啦，我哋開埋嗰2盒白龍啦。咁我相信大家都有種不可思議，甚至或者憤怒嘅。咁可能白龍呢2盒，可能如大家所願，可能2張好廢嘅 SR 就完咗咧，唔出奇㗎，係咪？咁我哋謹慎地開第一包先。OK， 我哋睇下冇嘢先，謹慎啲睇下。我哋唔通係 First Pack Magic 嘅先驅？普閃啫，唔係精靈球閃啫。之後，哇 ！EX 係 EX 啊！大家睇到咁白，唔好以為係白龍 BWR， 唔係，普通啫。唔通我今日着黑色嘅關係，所以我個黑色嗰盒係好啲？等陣先，我轉個白色衫先。好啦，我哋真係轉咗白色衫翻嚟，雖然有少少黑，但係啱啱嗰件黑色都有白色，都 work 喎。咁我哋係啦，開白龍，着翻白色衫。AR 一張，好閃。一張 AR 後面可能係張 BWR， 唔出奇個可，係咪啊？跑閃。Master Ball 喎。AR 一張啊！
有冇乜沉龜底冇？好似好閃，但係又好似唔係點睇到一張普通中型球閃，再加個普閃，哇！一齊嚟㗎噃你哋。普通閃，好熟面口喎，陳生你。呢度仲有5包到，應該匿埋咗一張保底同埋 AR 一粒先啦。普通閃，呢條邊係啦。我好怕係 SR， 會唔會 SR 咧？睇下嗰張垃圾 SR 先。嗰張 SR， 都有可能係 SR 邊喎。唔係 SR， 唔係 SR， 唔係 SR，SAR 已經我覺得贏咗㗎啦。SAR， 中埋白龍啊，不如中埋白龍好冇？睇下先。屬性驚草，白龍你驚草㗎？白龍你驚草嘅咩？要進化喎，嗰條龍啊，嗰幾個頭嗰條龍啊，但係 SAR 都好嘅，真係，係都係龍，都係龍，但係錯咗隻龍，哇，好得意啊！真係好得意，好似獅子王嗰隻，後面益隻。好啦，而家最後一盒，我覺得戰績已經好好㗎啦。點可以再好啲？我覺得多一個 SAR 咧，我就已經覺得係贏咗好多㗎啦。我已經即係有張，就算係 SR， 衰多口，睇下有冇好嘢。喂，陳生又係你啊！衰多口中咗 SR， 哇！買大送細啊！而家買大送細啊！中 SAR 送 SR 係咪咁嘅概念咧？咁好啦，咁快出咗個保底，咁我相信都係大 skip 嘅啦。呢度冇嘢睇嘅啦。如果條片你見到，哇，仲有少少長喎，即係話我又 go pack 㗎啦，可能又好，得意啊！AR 今次嘅 AR 真係咧多到係你好難重複。炎炎夏日，香港好需要呢個 Last Pack Magic。冇啦，咁好啊！今次嘅戰績係非常之好，有一張 SAR， 其實兩張 SAR 之後一張 BWR， 哇！真係3條都係龍，3條都係黑色嘅龍。呢個我唔知計唔計佢黑色好啦，又黑紅黑藍咁樣啊！但係哇，真係〜太性感啦！